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Anson，今日係12月15號啊。誒、咁做個市況分析啦。咁其實咧，市況係咪好差咧？嗱，我喺上一條 Patreon 嘅片講過嘅。如果 SPY 未到675咧，我未認為係最 worst 嘅。呢個係上一次講嘅市況啦，咁暫時都未變嘅。咁但係而家市況係咪好好咧？我認為唔好嘅，至少喺科技股嚟講唔好嘅。咁點解咁講咧？你可以睇如果我用 distribution day 嚟形容呢件事啦，呢個 QQ 啦，即係IBD 入邊嘅派貨日嚟講啦。不過我派貨日嚟講咧，就係講緊如果下跌係多過0.2啦，咁係成交量高過上一日啦，咁就係代表係派貨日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喺派貨日之後升多過5%，就係一個就呢個派貨日就無效嘅。咁我喺一個用唔嚴謹嘅情況下嚟形容呢件事，咁你會發現一樣嘢，其實你呢度嚟到呢度其實都係45日嘅啫，交易日。咁但係其實有幾多日distribution day 咧？1日、2日，呢度3日。唔係呢個先係3日，4日、5日咁樣6、7、6、7、8、9呢日唔知係咪啦，起碼有9日嘅。咁你有9日嘅 distribution day， 雖然前面啲人呢一堆好似話係，如果喺嚴謹嘅定義下係唔承認啦，但係其實喺一個45日裏邊有咁多日 distribution day。喺一個唔嚴謹嘅情況下，我認為唔係一個好嘅市況啦，至少一樣嘢。咁但係雖然話大盤指數係咁樣啫，但係其實你睇翻少少實業股咧，so far 其實未到好差嘅，即係睇下航空業啊，其實佢都係企穩咗嘅，即係呢段波段都係上升嘅。IBB 啊，其實係生物科技啊，其實呢段都係上升嘅。不過你睇翻 QQ 咧係差嘅，你由10月第一走勢已經喺個靠頭肩女童準備頭肩頸啦。不過總之你問我唔會買任何嘢咯。同埋睇 Mac 加七嘅嘢都係差嘅。Mac 加七嘅嘢真係講緊Google 啊、Apple 啊、Tesla 係反為最好嗰隻嚟噶啦，呢幾隻全部都係差噶啦。睇翻 Nvidia 先啦，我哋講翻而家最興嘅 Nvidia， 佢係 AI 嘢啦，咁其實佢差嘅。你見到呢條線，呢條靠山線，佢如果穿咗呢條線，佢穿咗呢個最接近嘅呢個底部咧，雖然呢個支撐穿咗就比較麻煩，比較尷尬。雖然嗱呢個支撐係勁嘅。不過我相信啊，支撐掂得越多咧，唔會係一件好事嚟嘅。支撐跌得越多嘅突破，跌穿嘅機率越高，應該咁樣講。咁跟住你可以睇下Meta 已經差嘅，佢行到去200 MA，已經跌穿200 MA，呢度仲要咩？你個資金 break 住上去又插翻落嚟，唔係一個好嘅息路。跟住仲有 Google 比較好嘅喺咁多隻當中，不過都係差。你三日陰燭下跌，不過佢仲係企喺20 MA 左右。如果你問我有興趣 ，Google 有興趣啲嘅，同埋佢啲量子回升啊、Google 眼鏡啊、AI 啊、German Pro 3.0，其實都係全部都係好嘢嚟。不過價格都係下跌緊啦。不過我相信如果真係跌完回調完之後，佢應該係最 good 嗰隻嚟嘅。跟住 Amazon 啦，睇埋。Amazon 都係差噶啦，咁佢呢度呢個波動性啊，個差度啊，我唔知你有冇睇 Patreon 嘅放金講介紹嘅嗰本書啦。你睇完之後你會發現呢個弧度啊，其實係非常之差。所有 Mega 7嘅嘢咧，其實都行緊一個叫做頭肩頸類同頭肩頸嘅形態。呢度仲要其實係行緊一個呢個叫咩高潮走勢啊，好似 Climax 話英文真有啲差，唔記得點讀。Climax 是但啦，應該差唔多嘅嘢嚟嘅啦，就係咁樣咯，即係唔係好嘢咯，成個世界代表緊唔係啲好嘢咯。咁我估咗嘅，其實我開咗估嘅，我有喺咩度講過嘅，
意見欄係咪呢度咧？好似有講過。哎呀，喺度有講過，係咪咧？係有講過嘅。咁樣咯，你哋睇下有冇興趣咯。依個頻道咧就係你放金一次你就永久睇嘅，冇乜。即係講真一句，放金$20，我收完你啲錢對我嚟講，我嘅投資上冇乜幫助。你咁樣講啦，即係其實呢個放金某程度上係少少篩選上嘅問題啦。你真係我唔想同啲冇同我放金嘅人係咁同佢糾纏咁耐，咁樣先啦。哎呀，就係咁多。